我哋通過呢樣嘢，我覺得又幾好啊。其實都有時候，如果唔就就唔知咯，就咗之後覺得，所以我哋唔戒口咯。所以你一定要聽話得，你一定要去咁做咯。咁你配合得好，咁效果先出嚟㗎嘛。同埋我以前咧就係嗰個成日生痱滋，點解我哋就唔覺得我哋有高敏啊嘛？咁呢啲我哋係唔現時性係嘛？唔係即時性啊嘛。即時性即刻發作，但係你呢啲係。你食完之後咧，你身體慢慢會變成有發炎或者有腫結痂，會佢喺你身體發出嚟嘅，唔係即時，即係你唔覺唔知 B 族多啊嘛。咁啊 B12，我噴嗰隻咧，自從噴到而家咧，接觸呢幾個月咧，咁我就唔會真係唔生痱滋嘅。就算真係有時候我好熱氣，我生咗一兩日即刻好翻。以前好耐成個星期咧，整條脷喺度啊，生痱滋都係好唔舒服嘅。